又拍平價開箱啦！今日唔係淘寶，又唔係深水埗，今日AEON呢個100蚊3個，一個收納嘅都唔知叫箱定係叫咩好，呢個咁嘅嘢咯，係咯，細細個，係咯，有橙色、綠色同埋好似黑色添啊！不過我淨係攞咗2個。好啦，咁就一次過順手拍下我5月中先開始玩呢個皮克敏啦，手機版啦。咁就最主要都係日日種下花啦，打下菇啦。咁有時就都買少少券，開下位咁樣。小號就完全冇開啦，乜都冇買，純粹零課金。咁就都買咗少少周邊啦。香港都唔係好多嘢買，因為去晒咁多間店都好少啊。公仔都幾乎完全冇。咁第一支就係信和合和買呢支筆啦，綠色綠皮，48蚊。唉，因為一隻公仔都冇啱嘅嗰時，黃皮又冇啦，好似紙皮都冇，淨係得夜光皮。咁就第一次冇，買一支筆48蚊，求其買一支筆就算。跟住係啦，跟住終於去咗咁多間之後呢，都係發覺都係冇公仔賣嘅，而家周圍都俾人搶晒。唔知去咗第2定第3次合和，唉，終於忍唔住。係啦，買咗隻夜光綠皮，手機版冇嘅，呢個係 Switch 4嘅角色。咁又冇黃皮啦，當時最中意黃皮，上個月同前個月。我自己中意綠色。跟住再發覺其他店鋪嘅原子筆只係38蚊，頂啦！跟住又買咗黃色啦、紅色，應該買埋紫色嘅。跟住冇啦，跟住香港已經揾唔到啱嘅嘢買啦。係啦，跟住細佬早排啱啱上個月去福岡，幫我買咗隻小鹿皮，黃皮又係全福岡店都冇，大同細都冇。再買咗呢隻細細隻呢隻公仔 figure， 跟住再買咗2個襟針啦，都係福岡嘅。超中意嗰件黃色嗰件黃皮嗰件衞衣，不過又係冇晒啦，得翻小童嘅童裝，仲要得翻100嘅 size 最細。咁呢2個帽子帽就好似上個禮拜左右喺 K11 秒 C 嗰度攞㗎啦。跟住成日店鋪都會有得送呢個，都唔知呢個叫做乜嘢。跟住啲皮友呢，上1-2個禮拜去東京呢，都係乜都買唔到，幫我冇貨啦，黃皮啦，跟住衞衣啦，同埋嗰張發光嗰張卡套都係全周圍都冇貨，嗰張勁搶手咯，勁靚，跟住上網都係冇嘅。跟住琴日7月2號開始就中環街市有嘅皮克敏4嘅試玩活動，好多人排啊！跟住琴日去到都已經截咗咯。咁啊打卡啦，影相做少少記錄就算啦。今日終於都排咗成個幾2個鐘頭咁滯，跟住玩完10分鐘試玩呢，佢就會送呢個應該係非賣品嘅卡套咯，幾得意。咁細佬今日都飛咗東京，咁佢睇下會可能幫我旗艦店睇下有冇啱心水嘅黃皮啦、紙皮嘅嘢，係啦。填完問卷就再有呢張貼紙，同埋佢都有活動行2000步啦，就會有個遊戲裏面嘅章，好似仲有個報章，我唔記得咗攞翻，其他朋友就攞咗啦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先，多謝大家。